咧，聽聞你同阿 Jenny 咧喺屋企成日都會因為話聽唔清楚咧，發生好多笑話喎。唔係笑話，係搞出好多烏龍啫嚇。要唔要聽下？梗係要啦，好多冇問題嘅。係啊！佢嗰陣時讀緊書，讀緊係咪唔知咪2-3年前嘅事啦。大學嗰陣時咧，咁你知佢嗰陣時寄宿㗎嘛，所以翻屋企咧好大陣仗嘅，咁我就係即刻哇，好似當公主咁服侍佢啦咁翻嚟咧，例牌咧，即係你知我屋企咧有叫你好似飲過啊卡拉馬斯 juice 啊，嗰啲青檸哦，係啊，我哋去屋企你成日都招呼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因為得個幾味嘅咋。哇，咁樣好緊要，青檸水。咁一翻嚟咧，我就夏天咧，我就整呢成大壺青檸水俾佢飲。咁樣咧就即係加啲蜂蜜啊，咁啊，然後加啲冰啊，咁佢飲啦。佢飲緊嘅時候咧，我就入廚房就諗住即係煮飯，即係唔係煮飯，我吩咐個工人煮飯啊。冇所謂啦，一樣啫。咁然後咧，咁我就吩咐個工人煮飯嘅時候，我就問佢咯，哇，阿女，你今晚想食啲咩啊？咁我就聽佢話葱蛋啊，葱蛋啊，葱蛋啊咁。啊，我話咦，佢中意食洋葱啊，好啊，殺菌啊，葱蛋嘛，即係洋葱炒蛋啦，或者青葱炒蛋啦。咁我就吩咐工人煮葱蛋 ，OK，onion egg，OK，洋葱炒蛋。咁佢出嚟喎，我話女啊，點解你而家中意食洋葱炒蛋啊？佢唔係啊，你呢個你嘅青檸水啊好酸啊，我叫你沖淡啲啊，沖淡啲啊。咁我就聽咗沖蛋啊，沖蛋啊咁。哎呀，我就嗰次開始咧，發覺自己有啲問題。唔係啊，佢唔覺有問題，佢鬧翻我轉頭，佢覺得我講嘢唔清楚。係咯，我嗰刻我都話係咪佢講嘢有鄉音咧？但係人哋 DJ 嚟嘅喎，講嘢應該冇鄉音。佢嗰次未做 DJ，嗰次開始你叫佢咧講嘢咬字清楚啲，沖淡係唔係沖蛋。